Hello，大家好，泰倫斯又係我。咁今日咧又去到第二日嘅盛智苑揀樓咯喎。咁今日咧所有400幾尺嘅單位咧就好似已經賣晒啦，已經俾人揀晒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一定要去買400幾尺嘅單位咧，咁我相信就可以慳翻唔使去啦。咁頭先我立過下眼啦，依家再仔細睇睇啦。咁呢度下面寫咗㗎啦，唔同顏色，最右下角嗰青 BB 嗰隻藍綠色咧，就係400幾尺單位，但係冇晒㗎啦。依家咧就係300幾尺仲有好多喎，其實。如果想要300幾尺嘅，其實頂樓啊都仲有嘅，高層啊30樓以上啊係相當多嘅。咁呢個係 A 座啦，咁呢個 A 座，呢個開始低層啦，低層更加多選擇啦。咁深藍色嘅就係200幾尺單位啦。咁啊，低層1、2、3樓係絕對冇問題啦。低層係平少少嘅，咁但係住嘅，尤其喺嗰度咁近馬路咧，就我覺得都係買翻高層穩陣啦，爭少少錢。咦？撈唔到添，再嚟多次。咁另外都，又撈唔到嘅，咩事？另外我想提一提咧，琴日我所講咧，講個風水問題啊。咁我今日同啲真係比較熟風水嘅朋友研究過啦。咁嗰度咧就因為距離嗰個剪刀煞啊嗰個交叉位比較遠啲，所以都唔算係好嚴重嘅。咁所以可以不用太過在意嗰方面啦。咁但係有另外一啲叫星煞啦，即係可能個噪音問題啦，會令到你嘅情緒困擾啦。咁所以都係絕對建議係揀高層嘅一定。咁呢個係 B 座嘅單位，B 座就都係同樣情況啦，係冇晒400尺單位㗎啦。咁白色嗰啲係預留咗俾宏福苑嘅居民去買㗎啦。咁所以咧都冇乜得選擇㗎啦。咁啊300幾尺都有嘅，都仲有。聽日我諗去到後日啦，後日就開始都有得揀嘅。咁禮拜五我諗都剩翻可能10個8個或者幾個單位嘅啫。咁啊到時再睇下去唔去咯。咁啊同埋仲有嘅嗰啲重售單位，咁我哋睇埋重售單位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即係唔一定要好心急去買嘅。不過佢呢個盛智苑啊，盛智苑我覺得最大嘅優勢咧，我覺得最吸引就係佢成交期。即係入住可以好快可以入住咯。如果你譬如你收入爆標嘅，而家交緊可能2倍半啊、3倍租金啊，咁又或者你嘅資產，原來可能唔覺意之前喺內地置咗業喎，可能啲樓又計埋啊，加埋啲嘢啊，可能啲保險又到期又有啲錢啊，又有啲現金價值，因為保險嘅嘢你可能有啲投資咗10年，咁佢第10年同第11年嘅價值可以跳好遠㗎嘛，咁可能過咗爆個標咧，咁而家房署其實捉得好緊嘅，咁呢樣嘢需要留意啦。咁我嗰陣時都係因為呢個問題，所以就臨可能細啲我都買咗個居屋先啦，因為我自己喺內地都有投資嘅。咁內地有房產唔一定要俾人叮走㗎，講明先，只不過係會計入你嘅資產，你係需要申報嘅，你嘅保險都係需要申報嘅。因為你唔申報嘅話咧，即係莫講話要叮走你，佢甚至乎可以係作出一個刑事檢控，有機會係坐監㗎嚇。咁啊，大家留意翻。咁而家相信資訊好透明嘅啫，房署要做嘢嘅話，一定做得到，睇佢做唔做嘅啫。咁樣咯。咁呢個高宏苑同埋我想講下咧，其實我喺內地投資都有20年經驗㗎啦，就唔多嘅，間唔中買下咁樣。咁都幾有趣嘅，都經歷咗由嗰陣時未有地鐵啦，深圳係未有地鐵嘅時候，我已經喺深圳置業。咁我都會拍幾集啦，可能一集都講唔晒，可能1、2集啦，講下我咁多年以嚟喺國內投資嘅經驗啊。一定有賺有蝕㗎啦，投資嘅嘢。咁啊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，或者亦都係當一個小故事咁去聽下啦。咁其實都
有啲得着嘅，我相信。講翻呢度先。咁啊，高宏苑都係仲有2個300幾尺單位，係啦，都可以諗下嘅。如果中意高宏苑嘅，高宏苑其實仲近地鐵站添啦，即係比起盛智苑。係啦，咁當然佢依家係比佢賣價最初頭賣價係貴咗啲咁多嘅，咁但係都冇啦，買樓嘅嘢過咗就係過咗，係啦。咁同埋另外一樣嘢，如果你話我買又得，唔買又得，其中一個 concern 咧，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可能係香港嘅樓市啊。咁其實喺香港上年或者年頭啦，係好蓬勃嘅，因為好多內地人嚟買樓。咁但係依家內地咧新政策推咗出嚟，近呢2個禮拜到啦，就講緊話你喺香港置業，如果升值啦，又或者甚或乎你個租金啊，都要收翻20%稅喎。咁你諗下，哇！咁樣收20%稅都好重嘅喎。咁再嚴重啲嘅咧，就係講緊佢係追翻好長嘅追溯期，可能係追翻20年。呢20年裡面你嘅收入啊，你個增值啊嗰個稅項咯。咁所以對香港嘅樓市咧，可能會造成一個好大嘅衝擊。咁到時可能會更加多選擇咯，其實。咁大家可以諗諗睇下搏唔搏啦。咁最緊要其實睇自己嘅實際需要啦。係啦，同埋實際現在情況，即係譬如可能你個仔女啱啱大學畢業，咁啊出嚟揾嘢做咁又多可能2萬蚊收入喎，家庭收入又爆咗標喎，咁或者係啦，咁各方面嘅情況咯，咁啊大家可以考慮下。咁我哋睇埋呢個宏志苑嘅情況先。宏志苑，哇都仲有300幾尺啊，仲有好多啊，係咯。都仲有好多300幾尺單位，宏志苑其實選擇都好多嘅，即係你唔一呢個有個400尺喎，呢個白色係咩意思咧？有冇人話到俾我聽？點解佢係 selected， 即係揀咗啊？揀咗佢又唔交叉，佢嘅咩意思啊？即係未已選單位、已售單位，即係咪有幾日時間俾佢落訂咧？係啦。咁如果係嘅話，咁就冇啦。咁啊，其他都係啲200-300尺單位，係啦，400尺咧，錯咗掣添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大約係咁啦。咁之前咧留咗 email 俾我嗰啲咧，我有睇嘅，不過我忙得滯，同埋我律師資料咧太耐啊，我要揾翻個律師樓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同埋個 contact。咁我揾到之後咧大家等多2日，唔爭嗰2日嘅，放心，一定趕得切嘅。當然知道係好急要交翻層樓俾房署啦，咁但係其實有時間剩嘅，唔使話急嗰1-2日嘅，咁啊比較多啲，咁啊做多啲比較，咁啊對自己有利啲啦，因為始終買樓咧，咁你每樣嘢可能爭1-2千啊，咁啊嗰度就係錢嚟㗎啦。咁其實嗱呢啲錦柏苑啦，咁呢個就遠少少啦，即係如果佢住個頭都 OK 嘅，都有啲400，咦都係白色咗，都係俾人揀咗喎已經。睇下先，係咯，全部都係得翻300幾尺。同埋提翻少少啦，居屋同公屋個尺數計算咧唔同嘅，居屋咧係其實細少少嘅。因為佢啲柱位啊嗰啲佢計埋落去，而公屋咧會扣翻嘅，就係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大家留意翻，即係譬如你公屋嘅可能250尺，其實大過居屋嘅280尺嘅，即係可能差唔多啦，冇話大過啦，即係爭我諗5% 到啦。咁其實爭5至10% 一個屋企嘅大細。咁但係香港寸金尺土爭幾個 percent 都有啲距離嘅。咁啊，睇埋呢個清濤苑。清濤苑得翻幾個單位啫，都冇啦，冇得揀啦。咁啊，大約係咁啦。咁我同埋我會另外錄一集講我點樣揀裝修嗰度，點解我會揀嗰度裝修咧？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都有啲朋友做櫃嗰啲嘅。
但係係咯，中間好多細節啦，咁我開一集特登去講，即係分享翻我心路歷程啦，咁各方面嘅嘢。咁因為嗰度比較長啲。好，今日嘅資訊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總之簡單言之咧，你要買400幾尺嘅就可以唔使去啦。仲有300幾尺，聽日星期三、星期四相信都有得揀嘅，星期五都有得揀嘅，不過肯定唔多噶啦。咁下個禮拜就應該會200幾尺嘅單位剩翻喺度啦，300幾尺應該都可能剩翻幾個啫，即係或者低層啊嗰啲。咁啊自己考慮翻啦，咁啊自己早一日上網睇一睇啦。今日好叻仔喎，佢4點鐘就已經 upload 咗最新嘅 PDF 上去俾大家睇咯。咁其實即係話你可能5點零鐘啊就已經可以睇定有啲咩單位剩翻啦，咁就自己預早去決定翻買唔買啦。因為年尾仲係一個居屋㗎嘛，咁但係佢嗰啲就耐啲啦，嗰啲成交期起碼去到200年嘅，咁睇翻你自己嘅步伐啦。咁你自己譬如你而家已經喂，我計過條數啱啱爆咗標喎，咁唔好彩，因為依家好誇張嘅房署 check 人哋，我上網睇啊，或者有啲朋友講啊，真係無所不用其極去踢走你嘅。咁如果你未買到居屋之前俾人踢走咗，咁你就損失咗一個即係用平價買到樓嘅機會咯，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啊多謝晒大家先，咁啊希望 like and share 啦，同埋有啲咩意見，因為我都唔係好專業做 YouTube 啦，大家都睇到我係即係好 casual 咁樣傾偈，冇話做好多功課，唔係一個專業嘅 YouTuber，咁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啦。好啦，拜拜。